係咪黐線㗎？頭先我入邊啊見到啊，一盒五寶飯啊37蚊咋，你知唔知裏面有啲咩餸啊？去片睇下嚟。阿小寶唔該收錢先唔該，兩個五寶。哇，咁樣一個飯幾錢啊？呢個五寶飯37蚊。37蚊？係啊。我冇聽錯。37蚊仲有嘢飲，好恐怖啊！你呢個頭先大家都睇到啦，嗰個飯盒大盒到咧，飯盒蓋都爭啲冚唔埋，啲餸多到滿瀉咁滯，仲要有包飲品餸喎，37蚊今時今日香港真係好優惠。大家身邊仲有冇啲更加平、更加抵嘅嘢食？不妨喺評論區話俾我哋聽，等我哋都過去試下食啦。